可口可樂許文樂先生特約之一路向西。上文我哋提到，我哋喺348遇上，再喺舞池入邊跳咗1個鐘頭辣身舞。我哋決定向呢個聖地牙哥出發。我哋去到聖地牙哥門口，我哋斯先儀咁樣行入去。個 reception 姐姐同我哋講，我哋而家做緊優惠，12個鐘頭800蚊，仲加送1個鐘頭添，即係前後13個鐘。你而家 check in 就可以晏晝5點鐘 check out。咁我哋兩個當然嘭聲咁樣俾身份證佢啦。好不幸嘅係 reception 同我哋講，唔好意思，呢位先生你唔夠18歲，我哋唔可以租間酒店俾你嘅喎。然之後我哋兩個漫無目的咁樣行咗出酒店門口，然之後行去彌敦道行下，不經意咁出咗旺角。然後許文樂先生一臉自信咁同我講，唔緊要㗎，恩 BB， 我哋還數去10條街，成個旺角咁多賓館，我哋逐間數，一定有一間租俾我哋嘅。然之後我同許文樂先生1間、2間、3間、4間、5間、6間，行到筋疲力盡，出晒大汗，都係租唔到酒店。咁我哋之後決定分道揚鑣，各散東西，各自返屋企。我以為冇咗件事啦，點知隔幾日許文樂先生就打畀我，喂，我收到風，佐敦開咗間主題酒店，嗰度有 party 房、診所、地鐵、學校房，咩房都有㗎。你有冇興趣一齊去呢？然之後我好求其咁答佢，咁好啦，我就揀地鐵房啦。咁我哋就約咗第2日下晝，2個人斯然咁樣上去，畀咗錢，攞咗房卡，嘟，我哋入到去，我坐咗喺張床度，然之後許文樂先生喺個衫袋入邊攞咗一個孖葉出嚟，然後我問佢，咦，點解會有手扣嘅？恩 BB， 我琴日行咗去兆萬廣場頂樓嗰間性商店，佢做緊特價，買滿1嚿水送1個手扣，咁我咪買咗返嚟咯。你開唔開心啊？然之後佢未得到我嘅反應，佢就將我對手鎖咗喺床頭。咁好啦，然之後我就望住佢，再行去佢個背囊嗰度，攞咗一個嘢出嚟。我遠睇，我仲以為佢係攞一支30cm 黑人標準震棒，點知佢喺個袋嗰度攞咗個 7-Eleven 膠袋出嚟，喺入邊有一隻好似手掌咁大嘅雞髀。恩 BB， 我驚你肚餓啊，不如我哋食隻雞髀先啦。然後佢就成隻雞髀講都唔講，一嘢塞落我個口度。好啦，就喺呢個剎那之間，門口嗰個 reception 姐姐拍門，唔好意思啊，兩位，轉頭會有差人到，會查牌，麻煩你哋準備身份證。然之後許文樂先生就話：仆街啦，我未夠稱啊，我可以去邊啊？我走先啊！然後佢就奪門而去，留低咗一個我落住孖葉咬住雞髀嘅人瞓咗喺張床上邊。隔唔到5分鐘，有好急促嘅拍門聲，嘣嘣嘣嘣嘣。小姐，我哋係差人啊，麻煩開門畀身份證啊。然後我就不知所措咁樣咬住隻雞髀，都唔夠膽吐咗佢。等咗一陣間，
嗰位 reception 姐姐開咗我個門，然後嗰個差人叔叔呆咗咁樣望住我，我亦都好茫然咁樣望住佢哋。呢個故事講到嚟呢度先啦，下次我諗到嘅話，我再繼續講啦。咁個故事嚟到呢度，我都係仲未同佢有任何關係發生嘅。我唔知遲啲個故事會發展到去邊個程度，大家看着辦啦。拜拜。